香港人 It's about time 去選出自己嘅香港議會。我係方立賢，我而家咧作為一個候選人咧去介紹自己。咁好啦，咁我攞住個籃球啦，我係一個籃球嘅教練啦，香港教咗10幾20年㗎啦，亦都係一個體能教練啦，亦都有喺香港網球總會度教嘅。以我嘅教練嘅經驗咧，都非常之多㗎啦。喺香港嚟講都非常之叫做咩有經驗啦，非常之有經驗㗎啦。而家嚟到美國嘅時候咧，喺美國嚟講咧，喺一啲學校啊或者普通 recreational 嘅教練咧，其實咧就唔係一份職業嚟嘅，多數咧都係啲家長啊去take care 嘅，或者有時都係啲 volunteer 去做嘅。咁所以咧美國嘅教練工作咧，去到咧呢個職業嘅 level 咧，先至會可以叫做sustainable， 即係可以維持到生計嘅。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已經咧就轉啦去咗攞咗一個職業司機嘅牌照啦，咁我可以去揸啲非常之大嘅貨櫃車嘅。咁如果你想睇我嘅介紹啦，即係我嘅 background 咧，喺 YouTube 啊或者咧喺我哋嘅 profile 裏邊咧都會揾到㗎啦。而家想講下咧就係我嘅政治嘅概念啦。我其實咧就係想利用我嘅運動嘅知識啦，用一個體育精神啦去團結香港人。不論係海外啊，或者仲喺香港嘅香港人咧，大家都要團結一致啦。呢個咧非常之重要嘅。尤其是團隊嘅訓練啦。我哋亦都要唔怕辛苦啦。我哋要 set 一個長遠嘅目標啦，亦都要唔係淨係鍛鍊，亦都要會有比賽嘅。亦都比賽期間咧，我哋亦都唔會失我哋嘅尊嚴啦，或者我哋唔會失我哋嘅即係嗰個公平公正嘅原則嘅。所以咧我想大家咧一齊合作，一齊支持呢個香港議會。我哋咧就唔怕辛苦啦，我就一邊做嘢一邊咧去為我哋嘅香港人服務。第二 part 啦，點解我哋要選一個香港議會咧？有幾重要啦？其實我哋都要選出一個代表啦。我哋喺外國嘅時候咧，我亦都去過一啲示威嘅情況啦。其實我都見到咧，好多內地嘅人咧都會出嚟示威，但係佢哋示威都係自己嗌返自己啲國語啊，都唔知佢做乜咁啊。所以咧，我覺得咧，我哋香港人，我哋喺海外，我哋要話俾外國人聽，唔係基本上你香港人都一定知道發生咩事啊。所以咧，我哋係要話俾外國人去 lobbying，去同普通嘅人啦，去同國會嘅人啦，去同政府啦，去同一啲志願組織嘅人啦，去解釋香港而家發生緊嘅情況。我哋其實香港已經改變咗好多啦。有啲可能真係好難翻轉頭，但係我哋都會盡力保存翻我哋嘅力量啦，喺香港我哋嘅 spirit 啦，好似我哋體育都會有體育精神，我哋香港人亦都有香港嘅精神。所以咧，我哋要喺香港裏邊、香港外邊都一定要 keep 住呢個火，唔可以熄滅。會去奧運嘅時候咧，亦都有個奧運火炬啦，我哋要相傳啦，一路傳落去啦。我哋一定每一日呢個火咧，我哋一定咧要送到去咧。除咗翻香港之外咧，仲要係全個內地裏邊咧，我哋咧都要令到佢哋明白咧，專制咧係唔可以去sustainable嘅。我哋其實係香港一個非常之好嘅土壤底下生活啦。我哋之前嗰30-40年咧，真係一個最高峰。我哋想回復呢個最高峰，我哋一定要 keep 翻住我哋嘅香港人嘅精神。
第三 part 咧，咁啊有感而發啦。咁其實咧就係2019之後咧，咁啊香港已經分開兩個顏色啦。咁啊，其實我而家覺得就係過咗到而家咧，咁已經係呢個後時代革命年代啦。咁啊到咗而家咧，咁啊再要分反美同呢個反侵陣營啦。即係反美加反侵陣營，調翻轉就係有支持呢個美國嘅陣營。咁啊，呢個世界又要唔知點樣去分開切開咁樣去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我哋我哋香港人已經唔係多人嘅啦。咁而家你再咁樣去分嘅時候咧，咁我哋應該係向同一個目標團結一致咁去發展。咁如果唔係咧，咁其實我哋應該就係學一學呢個體育精神啦。咁其實喺運動嚟講咧，尤其是職業團隊啦，咁其實好多時你見到足球隊，咁好多時啲球員都會有啲轉會都會咁，你會唔會話即係都會有啲人好 emotional 就係啲人轉會，個球員轉會，我好中意呢個會嘅，佢轉咗咁你就會燒波衫之類，好似以前LeBron James 籃球 NBA 咁，但係我哋應該要即係理智啲去分析翻個最主要嘅原因啦。咁而家即係其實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咧，個資訊太多咧，咁其實你每個人都會接收好多唔同嘅資訊咧，亦都要用啲時間去整理一下啦。咁唔好咁容易就去聽一邊啦。咁我個人就好中意即係幾個方向都去聽下意見啦。咁再作出自己嘅分析。咁每個人企嘅位置都唔會一定好似天平你企喺中間嘅，每個人都會企喺唔同嘅位置度嘅。你可能我會中意着重美國呢方面個利益啦。亦都會有啲人就覺得美國應該係維持世界個秩序啦。咁所以我哋都要睇好多唔同嘅方向去作出分析，而體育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團結嘅精神啦。咁因為我哋就算作為一個球員，一個落場嘅，即係除咗一啲 fans 之外啦，咁你落場嘅時候，咁每一隊嘅球隊其實你都要拼盡全力去比賽啦。但係其實比賽完之後，咁亦都會有一個體育精神啦。我哋都要尊重我哋嘅對手啦。咁當然啦，我哋大前提係要有一個公平公正嘅比賽嘅場地裏邊啦。咁如果我哋啲球證旁證fans 全部都係不公嘅，都係喺底邊嘅，咁我哋當然係唔會同佢玩呢個佢哋去控制嘅一個遊戲啦。咁我哋就要有一個平台，我哋仲要去準備好，當我哋香港人 ready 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做咧？咁所以我亦都會寫咗就係 always be prepared 咯。咁我哋成日都要做好我哋嘅準備，咁我哋先至當有機會到嘅時候，我哋先會爭取。運動其實係真係好好嘅一個精神嘅鍛鍊。咁你有時你永遠都覺得你自己係 underdog 係永遠都打唔贏對手嘅，咁你其實就打呢場比賽就好冇意思。但係
永遠比賽係一個競爭嘅場地底下咧，你永遠都唔會放棄咧，你係會有一個機會。咁我哋就係要把握呢個機會去爭取。咁如果連爭取嘅精神都冇，一個希望都冇咧，咁其實我哋就唔需要再繼續落去啦。好啦，thank you 大家。咁希望大家支持我方立言。咁我係一個體能，亦都係一個籃球教練，而家喺美國揸緊職業司機嘅。OK，有時間再傾，拜拜。